各位大家好啊，又係我 Leon 啦。今次呢，就同大家去鹽田區大華興寺啦，同埋佢哋嘅四面觀音嘅。咁今次上去呢，都為屋企人呢祈個福啦，同埋許下願咁嘅。咁啊稍後呢，就同大家講下點解要去祈福呢。咁而家首先同大家呢，就講下啲交通先。咁啊坐深圳地鐵8號線啦，咁啊去到呢個鹽田路 D 出口，咁啊直出嚟啦，咁就轉右，咁就好快就去到呢個巴士站噶啦，就坐佢哋嘅雲海專線 C， 咁就去到呢個大華興寺嘅停車場嗰度落車。咁而家喺停車場入邊呢，就向前直行，大概半分鐘到呢，就見到佢哋嘅大華興寺嗰個牌樓啦。咁亦都係佢哋嘅上山嘅祈福步道喎。咁啊，聽講呢條步道呢，只要你誠心啲啦，虔誠啲啦，咁唔怕艱苦啦，咁由呢度行上去呢，個願望呢亦都會靈驗好多噶吓。今次上嚟呢，就完全呢，就為咗同屋企人呢嘅健康呢祈個福嘅，許個願咁嘅。咁呢，對於我嚟講呢，我覺得真係靈驗咗嘅，所以呢，就覺得好值得介紹俾大家去嘅。咁上去之前呢，記得喺呢個門口嗰度呢，就喺個士多度呢買支水啦，或者好似我咁買支鹼性嘅飲品啦，咁先上去喎。因為呢條路呢都要行20幾分鐘先至上到去頂嘅。咁啊，有啖水飲下，補給下啦。咁啊，雖然呢條樓梯呢都非常之好行噶，但係呢都有成700幾級咁多嘅，所以呢，我中途呢亦都停留過，休息咗2-3分鐘嘅。咁呢個途中呢，都見到好多人上上落落嘅，咁佢哋都唔怕辛苦喎。咁其實想舒服啲呢，咁啊有另一個途徑上嚟大華興寺嘅喎，就係呢坐佢哋嘅祈福專線，咁就喺鹽田嘅海鮮街啦、一海城嘅附近啦，都有佢哋嘅車站嘅喎，咁都好方便嘅。咁車費呢就要10蚊嘅喎。咁啊，無論你係行上嚟啦，或者係坐車上嚟啦，只要你帶住虔誠嘅心呢，我相信願望呢都容易實現嘅。咁啊，因為呢有啲長者啊行動唔方便啊，或者有啲遊客呢只係以觀光嘅心態呢咁嚟旅遊嘅，咁啊都其實有2個選擇呢，其實就都好應該嘅。咁啊呢個祈福嘅步道呢，咁我哋已經行到最高點啦。咁啊即係話我哋已經到達咗大華興寺啦。咁啊去到佢個門口呢，我哋都見到啦。咁佢哋嘅祈福專車呢，就其實就到呢個南牌呢個附近啦。咁啊停車嘅，咁啊對正呢個大門口喎。咁咧，大家都可以試下佢哋嘅祈福專車啦。咁啊，都非常非常之方便嘅。咁滿60歲呢，仲有半價嘅優惠添。咁呢個大華興寺嘅門口呢，亦都有佢嘅告示牌指示佢哋開放嘅時間嘅喎。咁啊，平日呢，就係上午8點至到下午5點啦。如果係假日呢，
由上午8點至到下午嘅5點半嘅。咁啊，大家留意下啦。咁入去嘅時候呢，大會喺門口呢就派每個人呢3支香嘅。咁啊，你哋冇需要帶香入去嘅。咁啊，正所謂入廟就要拜神啊嘛。咁我哋陣間呢就埋去上3支香嘅。咁啊，入嚟呢，右手邊呢就係佢哋嘅許願牆啦。一陣間我就會過嚟呢度許個願啊，祈個福咁嘅。咁啊，當然首先就要去上咗香先啦。咁而家見到呢，前邊呢有個叫做一個屬於一個許願池啦，自在觀音嘅池啦。咁啊，可以放生嘅。咁啊，再前邊呢亦都見到有個金生嘅菩薩。咁啊，佢高度呢都有8.4米咁高嘅。咁啊，主要就係用石青銅咧鑄造啦。咁啊，淨重呢都有45噸嘅喎。咁啊，外面呢就貼咗金箔咁啦。咁所以佢哋嘅金色呢就非常之耀眼嘅，同埋永久都唔會脫色嘅喎。我哋埋到嚟啦，見到佢都呢個菩薩呢都非常之莊嚴啦，有威武啦咁嘅。咁啊，睇下佢係點樣稱呼啦。咁啊，牆上邊呢都寫住啦。咁佢就叫做韋陀尊天菩薩咯。咁啊，非常之威武嘅。咁啊，認識咗呢個菩薩之後呢，咁啊，我哋就上去點香啦。咁啊，首先就要誠心咁上香先啦。咁呢，其實拍呢條片呢，已經係2個幾月前噶啦。因為當其時呢，又流感又比較嚴重啦。咁啊，個孫仔呢，又經常都流鼻水啦咁樣嘅。咁啊，令人有啲擔心嘅。咁啊，同埋加上呢，嫲嫲佢呢就輕微中風啦。咁啊，一雙手咧同埋隻右腳呢都唔係好聽使嘅。咁啊，經過入院個治療之後呢，咁啊都出咗院嘅。咁啊返咗屋企休養啦。咁啊，所以我就特意呢就上嚟幫我哋許個願啦，同埋祈個福啦。希望佢嫲嫲佢呢就早啲康復啦。咁而家經過2個幾月之後呢，又祈完福啦，咁又許咗個願啦，咁就發覺嫲嫲呢，佢都進展得非常之好啊。咁啊，身體狀況啊、手腳啊方面呢，都回復翻以前90%以上。咁啊，所以呢，我都覺得非常非常之感恩嘅。咁啊，所以諗起呢條片啦，咁就整理一下佢呢。咁啊，亦都介紹下俾大家睇下啦，或者參考一下啦。咁呢一個許願牆呢，側邊呢就有個辦事處嘅。咁喺佢嗰度呢，就可以買一個祈福帶啦。咁啊，同埋佢上面呢有個木牌嘅，咁啊好精緻嘅。咁啊，填上你哋個祈福者嗰個姓名啦，同埋你嘅願望係啲乜嘢啦。咁可以寫上去嘅。咁啊，然後呢就掛上去，自己喺度誠心咁許個願啦，為家人祈個福咁啦。咁之後呢，其實係鼓勵呢，你可以屋企如果有觀音像嘅，可以帶翻屋企嘅掛喺觀音像嘅旁邊嘅喎。咁啊，許完願之後呢，咁我哋繼續行入去啦。如果仲係唔放心嘅，咁其實佢側邊呢個呢，都有一個叫做祈福大會嘅。
咁而家我咧就繼續向入邊呢個大雄寶殿嗰方面咧就行過去嘅。咁亦都見到呢個大華興寺咧，佢哋嘅傳統建築咧都建築得非常之宏偉嘅。佢大概都喺2008年咧先至建成嘅啫。咁佢坐落於喺鹽田區啦、三洲田同埋呢個觀音山上面喎。喺呢個寺院咧佔地咧都有16000平方米咁多嘅。咁呢個觀音山咧個風景咧就非常之靚啦，同埋亦都覺得好有靈氣嘅。亦都被譽為咧係天神聖境嚟嘅呢度。最上去呢個叫做四面觀音像個位置咧，直情可以四面都可以睇到晒鹽田區嘅風景嘅。而家入到呢一個區咧，呢度佈置同埋風水學嚟講咧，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前邊咧就佢哋嘅大雄寶殿啦。而家我哋望到呢度有錦鯉嘅地方，亦都係一個放生池啦咁樣嘅。亦前邊咧亦都有兩個觀音像咧，你都可以投幣咧咁樣去許個願嘅，屬於一個許願池嚟嘅。整個環境咧都非常之靚啦，同埋非常之莊嚴嘅。嚟到呢個大雄寶殿嘅前邊呢，我哋都見到啦，佢裏邊呢都有好多信眾喺入邊呢祈福同埋許願咁嘅。但係呢，我哋就唔可以話帶啲香入去再上香咁嘅喎。又亦都唔可以入去拍照嘅，所以呢，我都冇入到去嘅。見到呢個大雄寶殿呢，裏邊呢的確都非常之莊嚴嘅。大家都好虔誠咁喺度跪拜啦咁樣。我都唔方便嚟拍攝佢哋啦。從左右兩邊呢，我哋就亦都可以去到大雄寶殿後邊嘅四面觀音像嗰度啦。我哋而家喺呢度呢，就可以行過去啦。而家嚟到呢度呢，亦都見到噶。好大個佛字喺度後邊呢度就係佢哋嘅無量雲梯
咁啊，我哋可以直接咧上去四面觀音上面嘅喎。咁而家睇到呢度呢，就係叫做無量雲梯啊！咁啊，佢呢度呢就有108個階梯咁多嘅，咁啊，相等於呢佢有108片嘅經文喺度啦。咁啊，左右呢亦都分開咗上行啦，或者下行啦，都係完全分開嘅。咁佢嘅梯級嘅設計呢，都非常之寬啦，同埋好好行嘅。咁啊，冇需要扶手呢，咁亦都好安全嘅喎。咁而家見到上面嘅四面觀音呢，咁啊都非常之宏偉啦。咁啊，佢本身都有23.3米咁高嘅。咁啊，用158噸嘅仿金銅咧嚟鑄造嘅喎。咁啊，外邊咧就貼咗25萬張嘅金箔啊，淨係佢嘅重量咧都有40斤嘅。咁咧好輕鬆咁咧就上到嚟無量雲梯嘅頂部啦。咁啊，我哋望翻轉頭咧，見到成個大華興寺嘅建築群啦。咁望到遠處咧，山上面嗰邊咧就係東部華僑城嘅旅遊區啦，嗰度景點啊亦都非常之多嘅，又靚嘅。咁啊，有機會我都會過去行下啦。咁啊，同大家講翻呢個四面嘅觀音先啦。咁而家喺我哋前面呢個呢，佢個名呢就叫做正面觀音。咁啊，屬於漢族嘅啦。咁啊，大部分漢族嘅人呢，都會呢敬奉呢一位正面觀音嘅。咁呢，佢係向南面嘅喎。
咁其實咧，佢呢個四面觀音咧，佢哋講啊，都係四面都皆為正面嘅。咁咧，我就圍繞佢行一個圈啦，介紹埋其他三位嘅觀音啦。咁而家我哋行緊咧，就屬於東面啦。咁佢個名咧就叫做世間尊觀音。咁啊，屬於呢個藏族人咧敬奉嘅觀音嚟嘅。跟住落嚟咧就係北面啦，咁啊都係屬於漢族嘅喎，咁啊佢係送子觀音啊，咁啊佢手裏面咧就抱住一個小童嘅。咁啊嚟到呢邊咧就係西面啦，最後一位介紹俾大家嘅就係蓮華手觀音，咁啊亦都係叫做蓮花手觀音啦。咁啊大部分敬奉嘅人咧都係印度人啦。咁啊，介紹完呢四位觀音之後咧，咁我哋喺呢度咧就同大家睇下佢哋上面嘅風景啦。咁而家首先見到咧，遠處嘅咧就係茶溪谷啦，屬於因特拉根小鎮嘅喎。咁啊，亦都見到佢哋嘅觀光嘅小火車啦。咁啊喺高架橋上面行駛緊嘅喎。而家睇到嘅係另外一面啦，係鹽田區有千島湖之稱嘅景區啦。咁啊，旁邊呢仲有一個高爾夫球場咁嘅景色咧，就非常之靚。咁而家大華興寺嘅所有最靚嘅景區咧，咁都俾大家睇過噶啦。咁啊，又講翻下個四面觀音先啦。咁而家呢一座四面觀音像呢，係屬於世界上唯一一座集四面嘅觀音呢於一體嘅戶外貼金嘅菩薩像嚟嘅。咁有信奉於呢個觀音嘅呢，咁啊多啲嚟上嚟參拜一下啦，敬奉一下啦。咁
咁啊唔好臨急先至抱佛腳啦。咁啊順帶睇下鹽田區嘅靚景啦。咁喺呢度嚟講呢，我就非常之多謝觀音啦，對我哋家人嘅庇護啦。咁亦都多謝大家收睇啦，同埋多啲分享出去俾啲朋友啦，多啲嚟參拜下呢個觀音啦。多謝大家。